嗱，我想同大家問大家咩叫精進？我哋頭先講嗰個業障，咁業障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冇乜唔好喎。其實有好多人將業障咧係當係自己嘅墊腳石，有啲人俾業障搞到佢係佢人生嘅絆腳石。咁我想問大家，你覺得業障係人生嘅絆腳石啊，定係墊腳石咧？有乜分別啊？有分別，睇下你嘅心點諗。即係唐文啊，睇下你點睇咯，睇下你點睇，睇下你點嘅心態，睇下你點樣行動。你會將呢個業障變成你嘅絆腳石啦，定係墊腳石啦？咁就要睇你自己嚇，睇下你自己面對呢舊嘅業同埋障嘅時候係點樣睇，點樣做，係咪？第一，當有呢啲障礙挫折出嚟嘅時候，睇下你肯唔肯承擔。將呢件事做好之後，轉化，將佢能夠幫到你，咁呢個就成為你嘅墊腳石。但係你俾佢打低咧，咁你咪呢樣嘢就變咗你嘅絆腳石咯。係冚唪唥睇下你自己點睇啦，你自己點睇？係你自己點睇？係你自己點做？咁咧，老師亦都係講得好清楚。佢話呢啲挫折咧，你睇下第18頁咧，佢話業障係人生路途中遇到個大嘅石頭。咁呢個大石頭係你個絆腳石啦，定係你個墊腳石咧？咁就睇下你自己點啦嚇。佢話如果你有障礙、有挫折呢啲嘢，如果你有智慧，令到你自己可以好好地咁化解咗，咁呢啲就係你嘅墊腳石，令到你更上一層樓、更進步。咁佢成日都講咗好多次，就係話我哋應該點樣諗咧？點樣做咧？係除咗我頭先講嘅慚愧之外，大家有冇諗過你自己有冇時時嘅檢討？你自己有冇好好地嘅去面對呢個錯誤？有冇去承擔呢個挫折？因為只要你承擔咗，肯承擔咗之後，做咗佢化解咗嘅時候，呢個已經唔再係你嘅障礙嚟㗎啦。所以智慧係好重要咯。咁啊，老師我只係將少少嘅寫咗落呢度㗎。面對同埋承擔，第一我哋要學識感恩。因為點解咧？老師曾經咧喺呢度喺佢呢本書咧就講得好清楚話俾我哋知。佢話咧，好多人咧，當佢幫人調整嘅時候，佢咧就係話，我真係好佩服我自己啊！我幾叻。我咧希望我自己嘅功力越嚟越強，咁我就可以證明我好厲害。嗱，你我幾叻？依家我啲能量咧就好快進入人哋嘅身體，佢好翻啦。佢真係咁講㗎嚇，我一講俾你聽。咁老師話咁喺咁嘅情形底下，佢已經係一個貪嗔痴嘅身影喺度。佢好愚痴啊！因為點解？呢啲能量根本唔係你嘅能量，係嘛？你係一個宇宙嘅能量，呢根本唔係你嚇。你話你自己嘅功力好強，其實人人都係一樣啫嘛，係嘛？唔係你特別叻喎嚇。如果我哋將呢個我放喺度嘅話，放得咁緊要嘅時候，你嘅心已經俾個傲慢冚咗。你估會唔會咁好咁容易咧？就唔會係。咁所以老師就話：係你點解唔將佢轉化成為一個感恩嘅心咧？第一，你應該話喺你幫人做之前，
應該幫人做之前，而唔係做嘅時候，因為你幫人做調整嘅時候，你已經係放開，你不動啦。你就會話：我好感謝今日嘅機會，呢位同學俾我幫佢調整，好感恩。如果我冇呢個機會，我就唔可以引導嘅能量去幫到佢，令到我自己得益更多。咁呢個係好正面嘅講法。咁第二咧，佢就話佢要感謝宇宙嘅呢個大能量，因為有咗佢，我先有咁嘅辦法，引導呢啲能量去幫到其他人。佢都好感謝依家有咁嘅機會，可以有咁嘅機緣巧合俾我幫到人。呢個係好難得嘅，呢個咁嘅緣分好難得。感謝患者俾我哋有機會見證宇宙能量喺使到生病嘅人得到治愈。呢個幾好啊！佢喺幫人之前已經講咗幾句説話，然後去幫人，因為佢幾開心，因為呢啲都係正能量嚟㗎嘛，係咪啊？所以老師就話放低我執，然後一個感恩嘅心。所以佢話咧，會得感恩，生命就係冇困難；會得寬恕，生命咧就係冇怨恨。生命裏邊每一個遭遇同埋感受，都會令到我哋有所覺悟同埋警醒。咁呢個係真係好啱嘅嗱，因為喺你哋本書好少嘅，喺呢個咧老師亦都講咗好多其他嘅嘢，老師亦都講咗一樣嘢。呢樣嘢叫自覺，但係自覺有好又唔好喎。因為點解啊？因為如果你有一種自覺，你會覺得自己不足，自己好多焦慮，自己好多恐懼，自己又貪婪，自己又傲慢，我身體又唔好，我又睡眠不足，我又唔開心，咁呢啲都係自覺。自覺嘅負能量，咁但係自覺亦都好多好處嘅喎。自覺，我覺得慚愧，我有啲嘢做得唔好，我應該要改過。自覺，我覺得我應該做多啲善念。自覺，我覺得應該講好説話，我應該存好心，做好事，我應該唔同人計較。我應該唔同人比較，我應該對住你笑，係咪？咁呢個自覺係咪好重要啊？呢個自覺就係話，你睇下你自己係點樣去將面前呢嚿石變咗係墊腳石定係絆腳石啦？呢個就係你自己嘅自覺。咁我覺得老師講得好啱。但係佢好多時都冇得閒喺你哋上堂嘅時候講呢啲嘢，但係佢哋咧就寫咗出嚟。咁希望有機會你哋都可以睇到呢本書。好，咁啊老師叫我哋咧放低我哋嘅我執，認清呢個源頭，同埋咧要承擔。承擔我真係覺得好重要嘅。呢個人如果你唔承擔嘅話，你唔肯去承擔嘅時候，你係冇前途嘅，呢條路行唔到嘅，係咪啊？人人都係咁。如果你唔肯去承擔嘅話，你條路就係前面咁噶啦。所以老師話我哋要承擔，承擔之後仲要點？咦？點解我冇點？唔好意思啊，但係我呢個啱整咗落嚟啲，呢個係咪要撳着佢咧？喺嗰度。喺嗰度我冇見咯。哦，係咪呢度？好啦。
二咧，老師都講，我哋咧需要有冒險精神，無懼。嗱，佢真係講咗好多次無懼，唔好驚，有冒險精神，但係唔好盲目冒險喎。勇敢嘅人腳程係比別人快，主動尋找機會。有冒險精神係好嘅，但係如果盲目咁冒險會唔會好咧？就唔好啦嚇，大家所以所以我同大家講，咩叫盲目冒險咧？好簡單。如果你係學氣功，你好好地去做氣功，做氣功嘅時候做氣功，做上身學嘅時候做上身學，你祈禱嘅時候祈禱，你誦經嘅時候你誦經，冇將所有呢啲嘢擺埋一齊。咁你以為我冒險，但係將太多唔係嗰啲嘢擺埋一齊咧，係變咗你所有嘅嘢都忘晒。所以我好多同學同我講，你調整嘅時候就調整，千祈唔好去按摩。你知唔知真係有人咁㗎？見過未你哋？上個星期日有人要求我幫佢按摩，你唔好啊！千祈唔好啊！如果我叫你按摩得，我做完2個鐘頭之後行出去按摩得，真係搞笑。咁咧真係唔好啊！真係，因為我覺得呢個名應該㗎。有啲人咧一路調整一路做經，我唔理你做玫瑰經就好，你阿彌陀經我都唔好咯，因為你係分心㗎，你係分心就冇謂啦，係咪啊？唔好咯嚇，係。我有個問題，如果嗰啲人咧同你做調整嘅時間，譬如你玫瑰經啊，其實會唔會影響到佢嗰個能量啊？老師講過，老師就係話，佢叫你係唔好分心啊嘛，無念啊嘛，你咩經分咗心，其實都叫佢無念啊。其實係分咗心㗎啦。係啦，就唔好分心。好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你要同大家講，有一啲靜坐嘅方式，即係無論瑜伽又好，做嘢，嗰啲人會叫你數呼吸嘅，數1、2、3、4嘅，數阿彌陀佛嘅，係咪？但係人哋唔會叫你一路數落去喎，你數到咁上下靜心落嚟之後，就叫你唔好數㗎啦，係嘛？所以最後尾都係要蒙面嘅。嗱，你數呼吸啊，根本你數完之後，數到你係靜心落嚟嘅時候，你係唔會再數㗎，唔會再數㗎啦。所以1、2、3、4、5、7、8、9、10係數到咁上下，你係唔會再數㗎啦。你阿彌陀佛又係，念經又係，你除非你真係喺度念經嘅啫，如果唔係咧，你做靜心呢樣嘢咧，做下你係唔會再念嘅。咁所以咧，點樣講我叫佢做 non-forced meditation 咧，係由 forced meditation go into non-forced meditation， 呢個好科學化嘅。我今日同你哋講嗰啲嘢，大部分好科學化，冇神化嘅嘢喺度，所以都係啱嘅。所以唔好分心，唔好按摩，唔好一陣間按摩一陣間佢哋嚇，好似電電啊，佢哋嚇鬼嘢，你出個先啦，嚇，即係唔使㗎嚇。咁咧嚇，咁後來咧老師就係話呢樣嘢好啦，到最後尾咧喺精進裏面咧就話。你有咗承擔之後，係有進步。咩叫進步咧？進步就係學得好之後，你轉化，承擔一切之後，先可以成就一切。承擔先有力量。長生學功法，除咗無為嘅靜心同埋調整之外咧，面對事物嘅時候，又要有一個承擔嘅心態。我哋喺呢度反省、懺悔、改過。立志行善，將煩惱創傷轉化成為正能量嘅光明。即係話，你無論做咗咩嘢，都係承擔㗎。每一日你都要5日3省吾身，然後將
呢啲自成之後咧，就係將嗰個改過，先正可以有一個正能量。我記得三時系列咧，其中一個地方嚟講咧，一個摩尼珠有冇聽過？喺人度有一種珠叫摩尼珠，佢喺濁水裏邊，你將佢擺落去濁水一串就清。你擺落去，佢會將嗰啲唔清嘅水變咗清嘅水。咁即係話，你要每日嘅轉化、懺悔、改過、立志自身，然後將唔好嘅嘢改過，咁你先至會有一個正嘅能量。咁老師就係希望我哋咁呢本書咧，請大家都係睇，因為我通常我會將呢啲最緊要嗰幾句咧會抄出嚟嘅啫。咁其他嘅咧就請你哋自己翻嚟睇啦。好啦，咁老師亦都講，最後尾佢講咗一句好清晰嘅説話。佢話你哋話業障啦，我可能做人哋啲業障唔會喺我度㗎，但係如果我想承擔我嘅業障咧，得唔得咧？依家好正經做法。得唔得？中文得收工嚟。點解得咧？老師話好簡單。如果你記唔記得慈悲無緣大慈，同體大悲，即係咩意思啊？感同身受。如果你嘅痛、你嘅苦，我同你感同身受，會盡量幫嘅。呢個就係我感到你嘅業障，我感到你嘅辛苦，我幫你承擔。但係呢樣嘢係咪過咗去我度咧？唔係，即係我同你感同身受，我盡嗰能力去幫到你。因為你只有感同身受，你先會盡心盡力去幫人。所以到精進最後尾，你要睇下，佢話老師係講過，係話。你嘅心態係要話將人哋嘅業障轉化，盡量去幫助人。所以我唔係話唔好將人哋嘅業障擺喺你嘅身上，呢個只係你要一個感同身受、無緣大慈同體大悲嘅意思就係咁啦。聖經裏邊，如果耶穌唔係有無緣大慈同體大悲，佢會唔會為世人去釘十字架？佢唔會係咪？佢就係感同身受，佢就係知道你哋嘅苦、你哋嘅罪，佢先會孭住個十字架喺個苦路，好似係釘十字架啊嘛，係咪？所以佢係將你哋嘅苦難加喺佢自己身上。佢嘅血去洗，所以咧，我哋大家係唔好將嗰啲咩業障啊啲嘢睇到重啊，即係總言之，盡嗰個能力做到最好，呢就 OK 啦。好，咁我哋睇埋最後尾福德。我想問一問，大家知唔知咩叫五福啊？五福知唔知係咩？唔知啊？五福，我諗下，我擺咗邊先。五福咧就好似係我揾翻出嚟先啦，五福嚇。五福臨門 ，OK， 好。嗱，我可以話俾大家知，我屋企永遠唔會擺五福臨門呢4個字。但係好多人擺五福臨門喺屋企，我係唔會擺嘅，因為五福其中第4福就係立德，第5福叫善終。你過年就擺啲善終喺屋企，所以咧，但係依家啲人好叻嘅，佢將5福改咗嘅。富貴財咩？富
財咩？富貴財咩？長壽康寧富貴立德同埋善終就係五福嘛，係咪啊？但係依家有個新嘅五福嘅，係富貴唔知咩財，唔知仲有咩上網睇下。唔係一個字嘅啫，富貴同埋咩啊？壽財唔知咩啊？新嘅福項啊？唔係，佢嗰個係總之五福係話富貴點係有嘅，總之第四係立德，第五咧就係善終。所以我屋企係只會擺天官賜福四個字，就唔會擺五福臨門嘅屋企嚇，因為我屋企咧真係老人家啦，所以就唔擺五福臨門喺屋企嘅。所以你唔知你哋細個咧，我唔知你哋有冇啦嚇。細個咧喺當天咧，媽咪係咪擺一個天官賜福？係嘛？永遠唔會擺五福臨門嘅以前，但係五福臨門依家先興嘅啫，所以我永遠唔會擺個五福臨門喺屋企嘅。咁所以咧，今次喺老師咧就講到最後尾咧就講福德呢樣嘢，因為立德咧其實五福之一嚟，而係立德喺五福之中咧係最重要、最難得、最好嘅嘢，所以福德因緣咧都係非常之喺我哋人生之中係好重要嘅。希望大家都要睇清楚呢樣嘢，因為你只有立咗德，你先有機會有善終，所以好重要啦嚇呢樣嘢。所以希望大家咧係對於立德呢樣嘢咧係睇清楚。老師話能為而為就係福報啦，能為而不為就係業障。你明明可以做，點解唔做咧？嚇！每一刻嘅思想同埋行為都係喺刻嘅因，此刻嘅因或者係寫到你日就會變成你日後嘅果。好嘅成果亦會令到成為轉危為安嘅轉機。所以你話立德幾咁重要咧嚇？咁你仲有如果你去台灣啊，你喺機場啊。你知唔知啊？佢哋有本書派喎，咁啊去過，咪試過。嗰本你要煩4份。唉，派。佢仲有本書仲好玩，佢攞我翻嚟，一邊中文一邊英文。係啊，我攞我翻嚟。咁啊，裏邊咧嗰個阿了凡咧，其實佢係好冇福報嘅。佢唔知幾多歲咧，有落地，唔知幾多歲就死嘅。咁佢咧就係話。既然係咁啦，我就好好地咁樣去做我個人，好好地去立德立言，好好地去做我要做嗰啲嘢。結果咧，佢好慈悲，幫咗好多人。結果佢39歲啊，我唔記得啦，好清楚，39歲就考上去做進士，做官。佢本來冇仔嘅，有一個仔。嗱，真事嚟㗎嚇，咁啊，我翻屋企查翻本《了凡四訓》出嚟睇下，之後翻俾你睇。好，咁佢話咧，所以能為而為，能為而為就係福德，能為而不為先係業障。阿老師話能力可以幫到人，我可以幫到別人，而是而不見呢啲咧就係業障啦。因為每一刻嘅思想同埋行為咧，係都造成下一刻嘅因，所以呢個咧我抄咗老師嘅嚇。OK，喺受業個過程之中，我哋嘅行為思想嘅回應，都唔止係承受業障嘅果報，而更重要嘅咧就係呢個因啦。呢一個因係促成嘅下一個果，所以老師係咁講㗎。你翻去睇下第21頁。障礙得到解開之後咧。當障礙得到解開之後咧，你就會覺得事情嘅本性就會出嚟㗎啦嚇。事物嘅本性、事情嘅本性、自己嘅本性，呢啲我哋都可以話係真理嚟嘅。佢話嚇悟到真理嘅真諦之後，你嘅心就會好聰明、好明白，
就個錯誤就會減低。這個錯誤就會減低。以德為本，人以德養育我哋嘅精神。人以德去養育我們的精神。功力如果要進步咧，並非由術呢方面嘅追求，而係由德開始提升。咩叫術啊？術就係話我哋點樣調整得更好，我哋用咩方法更好。老師咪講得方法嘅，方法係唔重要嘅，最主要就係話你有冇心同埋你有冇一個德行，你嘅德行夠唔夠好啊？所以老師話要我哋養德，養德就係養心，養德就係養心。如果冇德嘅話咧，就係好唔係冇用嘅，因為你嘅心理嘅德行唔夠，你根本會好唔開心。你諗下，你冇德嘅話，你點會有慈悲？你點會有個歡喜心去幫人哋咧？你點會諗到無緣大慈同體大悲咧？你唔會諗到喜捨大喜大捨濟行識，你唔會㗎，你唔會咁做㗎嚇。如果你嘅心冇德嘅話，所以養德即係養我哋心。都係咁樣啦，半邊面佢話咧，業障亦都係福報嚟嘅，業障係機會，將業障轉化成為福報，以正面嘅思維、正面對之，有修行嘅機會，就會越嚟越精進，越嚟越好；冇修行嘅機會，只會誤入歧途，走下坡。以樂觀同埋正面嘅態度維持生命。咁咩叫做機會咧？機會其實係你自己攞翻嚟。如果你時時有一個感恩嘅心，你一定會去幫人，呢啲就係機會。即係機會係你自己攞翻嚟，機會係你自己揾翻嚟嘅。所有嘅嘢都係你自己嘅行為嗰度攞翻嚟嘅。頭先咪我同你講過啦，業障嘅福報啦，係咪？你將業障轉化，你肯幫到人嘅話，你承擔到人哋嘅業障，你咪可以幫到人咯，係咪？助人係福德，拔苦於樂。咩拔苦於樂即係慈悲咁解嚇？以慈悲嘅心同埋愛心去為別人承擔，幫咗人哋減輕痛苦，咁樣呢個咧就係福德。但係老師話叫我哋最好唔好諗住福德兩個字喎，我都覺得係錯，係咪啊？因為你諗住咩事都係有償嘅，有報答嘅，因為我要福德，我先係幫人，咁有咩意思咧？唔需要㗎，幫到就幫，做到就做，唔好諗福報，唔好諗福德。因為老師話我不求回報嘛，我哋都話不求回報，諗咩福德啫？唔需要。所以講咁多福德，即係話大家唔好諗福德。所以講得像福德，就是講福德即係唔好諗福德，唔好諗呢樣嘢。所以呢一張嘢根本冇嘢講。所以知道了，就根本是沒什麼東西可以講。好，咁今日咧就講到福德啊，講到呢度嚇。咁我睇下有冇時間講埋第五課。不過依家請你哋攞本書出嚟，去講氣。好。嗱，冇嘢嘅氣，我真係得咁多嘢嘅。氣嘅功用，大家翻開62頁。62頁。呢度冇嘢講，呢度好咁啊。62頁。老師都同你講啊嚇，靜心有層次嘅，靜心佢成日都講無念無我嚇。頭先我講咗啦，即係唔好將我覺得咁大，無念嚇。老師講咗呢度有8樣嘢，我讀一次俾大家聽下，但係你得嘅就寫低我。無念、無我，呢兩樣頭先講咗。無為，我講過係咪？咩都唔為冇嘢嘅。無相，大家知唔知咩叫無相啊？無相即係話
唔好注上，不要唔好注意，即係眼淨係睇住前面嘅嘢。眼睛就只看到前面的東西。是病由親，冇男女，冇美醜，冇話中唔中意，冇分別心就叫無相，無分別心就叫無相。無德不求回報，不求名，不求利，不求回報，無怨無悔，咁呢個叫做無德。無限，愛好大，力量都好大，愛嘅力量就係無限嘅，人嘅使命都係無限嘅嚇，長生學幫人亦都係無限嘅，無畏，唔好有恐懼，唔好驚，唔好怕人哋笑，前面嘅路幾難，照行咯，行下一定行得過，無色。宇宙嘅大愛永遠存在，係生生不息。嗱，我讀多次啊！無念、無我、無為、無相、無德、無限、無畏同埋無色。無畏同無色係最重要嘅，因為我哋知道。宇宙能量係生生不息，長生學都係生生不息。OK， 呢個咧就係我哋第4章嘅結尾嚟嘅，呢個係嚇，但係你本書冇㗎。可是你們的書是沒有的，不好意思。好。被我抄襲。咁我哋咧就嚟講下呢個。好，呢個氣嘅概念，大家都知道咩叫氣啊嘛？知唔知咩叫氣啊？氣有好多種喎嚇，大家都成日都講氣，其實咧氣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存在。佢叫你擺翻佢入去嘅咩？我睇睇先啦，嗰陣嚇，揾翻我碌屎出嚟先。我擺落去，我擺落去嘅，我擺落去，因為我提咗佢4點鐘提咗，如果你再唔打開鏡頭，我5分鐘後就落去嘅應該，但係佢都冇反應啊嘛。冇咗，係。咁佢係喺中醫嚟講咧，古代人嚟講，對於氣咧就係一種虛無縹緲嘅嘢嚇。咁大家都知道啦，天地有正氣，咁啊長慶嗰個嘅正氣，同我哋講身體嘅正氣，其實可以話一樣，可以都唔一樣。咁我哋身體有好多種氣嘅嚇，咁大家知唔知道我哋有五臟六腑係嘛？咩係五臟咧？平時？心肝脾肺腎啊，六腑咧？因為如果佢有聽，六腑係胰臟。即係冇聽咯。六腑唔知。咁佢咪擺咗落去，跟住你 report 翻俾先平咗。係啊。大腸、細小腸。睇住佢我都。係。仲有咧？就係咁咯。係啊，咁你 report 你寫翻 report 隔離咧？肝。膽、心、肝、肝係五臟啫嘛。你咪叫，即係我哋膽、胃、大腸、小腸、膀胱，佢而家好似呢個 Wendy Chan 都見唔到人㗎，腎都係五臟嚟啦嘛。咁呢啲咪講咗啦。你又可以寫落去，寫落去喎，咁你三焦經係咩？特別我呢個唔係呢個成日都出現下又匿埋。本地內分泌。所以好重要㗎，本地內分泌啊，同埋腸液循環內分泌都係三焦經。上唔到，佢想攞個電話去上，佢係上唔到，咁咪打唔到。五臟喎，五臟身分係咩神？六腑咧就係咁佢講下講下。六腑咧就係胃、膽、大小腸、膀胱同埋三焦經。好嘅，咁嗰啲就有嘅咯。咁我哋嘅氣咧，我講身體氣有先天氣，藏於邊度啊？係咯。係啦。腎。好嘅。先天氣咧係你與生俱來嘅氣，藏於腎。後天氣，後天你個呼吸。邊個腎？
養出嚟嘅氣藏於12減我哋3個，咁有一個依家我擺喺度，佢咁樣都唔反應。水谷氣再成一路都冇反應。藏於脾，藏喺脾，所以脾臟、脾胃咁緊要。你根本因為呢個水谷氣嚟㗎，你食嗰啲嘢啊，你飲嗰啲水啊，所以全部係藏於脾。啲小朋友脾胃唔好咧，係咪冇胃口啊？個肚仔好大啊，就係呢個脾唔好啊，要食一隻菜啊嗰啲嘢啊。皮腰嚟做咩㗎？脾嚟做乜？脾好重要喎，係啊，你識打係啊，脾好重要㗎。你上網睇下，脾係做乜？唔好我講，你上網睇。嗱，脾咧就呢啲好重要嘅營養係咪都要睇脾？你食嘅嘢都係會幫你嘅，所以脾係好重要嘅，脾虛你就會身體好差㗎啦，所以小心啲。好。咁啊，其實咧就係天地都有正氣，正氣咧就係話一個人咧，你正氣強，你身體裏邊嘅正氣強，你嘅身體就好。所以中係以陽氣為本，中係以陽氣為本。其實咧，西醫係唔講陽氣嘅，但係西醫講循環氣啊，循環好，咁咪即係你個氣好咯嚇。但係氣咧就由關於生死。如果臨終嘅時候增強氣，就可以延緩死亡。啊，咁咧氣散則形亡。臨床上講得好清楚啊，所以氣係人嘅根本。人一生就係靠氣，氣聚則形成，氣閉則形亡。所以話氣幾緊要咧，係咪？嗱呢度咧，老師係講咗好多每一個功作用咧，老師係用一種唔同嘅方法嚟講俾你聽，氣係點樣樣嘅嚇。好啦，咁我就揾翻出嚟。好。嗱，第一咧，我哋講推動作用嘅，有冇人有冇本書㗎？係啦，第一係推動作用。咁中醫認為咧，生理功能氣咧主要係有5個功能，就係推動作用、溫馨作用、防禦作用、護攝作用同埋氣化作用。咁其實呢幾個作用咧，可以擺落去金木水火土，或者係地水火風，都係可以派到咧。咁由英文嚟講咧，亦都可以有啲唔同嘅做法嘅，我哋可以一路咁講落去嚇。咁咧咩叫推動作用咧？推動作用咧就係氣係活力好強，係好精緻嘅物質，對於人體嘅生長啊、發育啊、五臟經絡呢啲組織嘅器官嘅生理活動進行，佢嘅生成、運行、形成，好似津液、血液呢啲所有嘅嘢嘅生成、運行，都係靠呢個推動作用。因為佢幾緊要咧，係嘛？呢個小朋友啊，如果佢個腦部發展得好唔好，就係完全靠氣呢個推動作用。好多細路哥咧，佢出生佢係個血氣唔夠啦，嗰個小朋友咧個生長係會緩慢嘅。就係因為氣嘅推動作用行得唔好啦。氣嘅推動作用唔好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全部都好重要嘅。嗱，推動作用咧可以激發佢全身所有細胞嘅運作啦嚇。咁呢度咧有下邊你睇下有幾個1、2、3、4好多個唔同嘅嘅做法㗎嚇。第一咧就係話
嚇。但最後其實係氣嘅推動作用，或者就係咧啲人咧係即係打個 drip 落去咧。有啲呢度咧係一個板嚟嘅，佢話咧，佢話有個打唔到個 drip 落去，調整咗之後咧就可以打到點停。佢話咧，咁佢話呢個咧就係好緊要嘅，因為咧如果你打唔到個點停，打唔到落去啲落咗去之後。啲水入咗去都運行唔到嘅咧，即係話佢氣係推動唔到佢嘅水，咁所以係一個問題嚟㗎。所以呢個推動作用好重要啊。咁佢又講咗呢樣。第二個咧，你睇後邊嗰頁，佢話糖尿病引起嘅敗血病。咁因為咁嘅情形咧，佢個糖尿病會令到啲血液好熱啊。咁佢打咗落去嘅個敗血病嘅話咧，佢哋就係唔喐嘅，調整咗之後就喐。咁所以咧呢啲好多呢啲咁嘅例子啊。咁另外咧就係佢最下嗰段就係話截肢啦，係啊截肢。佢話因為咧呢度下邊我講俾你聽，你唔記住。佢話咧佢嘅車禍令到佢嘅腳趾咧黑晒㗎，已經隻腳趾已經黑晒。咁咧佢哋就叫佢要過咗佢點都唔肯。後來佢做咗好耐嘅長生幫細佬命，佢哋做好多個鐘頭。咁後來咧，佢個血液循環好翻，咁咧令到佢嗰個腳趾咧唔使截肢。到後來咧，佢即係剩翻少少黑咗，咁算啦，係咪？即係嗰度啊，咁後就好翻嘅。咁呢個你哋翻去慢慢睇。咁咧呢個血液循環咧，就係因為呢個推動作用啦。咁有啲人咧係先天不足，發育唔好啊，先天發育唔好。第三65年嗰度嚇，個小朋友咧係冇小便啊，咁咧呢個係阻礙佢哋嘅，咁佢幫佢哋調整，咁小朋友咧就係有翻小便，有翻小便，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啦，所有呢啲津液啊、血液啊，呢啲咁嘅流動嘅血液體咧，都係靠氣去推動佢哋嘅，咁所以呢個我哋長生學咧嗰個氣幫助嘅氣嘅流通係好重要嚇。咁大家翻去睇，咁有啲人咧係個腦部發育啦，都係好重要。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啦，就係我諗有人聽過，我諗你再出嚟可能聽過。你知我做 vision therapist 嘅，咁原來喺呢個世界上咧有啲人咧係咁13、14歲啦，都好似個小朋友咁嘅。你同佢講嘅，佢乜嘢都話俾你聽，唔得㗎，唔係咁㗎。然後你再講兩句咧，佢就想喊。咁咧，我教佢一個動作咧，係令到佢嘅眼係可以睇得直，即係唔係咁。咁通常咧，人哋咧20分鐘就學識，結果呢個13歲嘅小朋友用咗3日時間，12月24、25、26同3日，教咗佢3日，佢都學唔識，到最後幾多日？我冇辦法啦，叫佢阿媽喺度。你繼續監督住佢做呢樣嘢，然後佢就坐喺度，15分鐘之後，佢真係做唔到嘅喎。15分鐘之前你點佢都做唔到嘅喎，15分鐘佢做到，之後佢走埋同我講，你估我仲會唔會盲啊？你做到，你以後做到，你就唔會盲咯。你做唔到，我唔會盲，我而家唔可以話俾你知。我到我冇辦法嘅時候，我喺隔遠好遠啊，有塊玻璃，等佢自己喺度做。咁佢話佢 practice 咗咁耐喎，有啲人咧係佢 practice 一世都做唔到㗎，因為佢根本係 catch 唔到你個 meaning 係咩嘢。佢呢度唔得，
同埋13年啊，佢個腦已經習慣咗隻眼咁睇啊，係唔得㗎啦，你唔真係可以幫到佢。咁所以咧，氣係好重要，推動係好重要。所以如果大家有小朋友咧，你真係得閒咧，幫佢呢樣嘢。你做呢度咧，幫到前面隻眼咯，個腦咯，呢啲地方度幫下佢哋，因為佢哋未生成，未個人未大定咧，你幫佢咧，佢抄嘅全部好重要嘅。因為呢個係一個我已經做咗無數次嘅。以前我喺單坑有一個有啲我隔離嗰度咧係成係一啲精神病人住嘅地方嚟。咁佢哋嚟到咧好唔安定，你叫佢哋做一啲 visual field 做唔到嘅。咁點咧？當你做嘅時候咧，個頭咧就係你嚟咁嘅，咁我就係撳住個頭，10分8分鐘啦，佢可以做到，可以做到。但係你唔撳住佢咧，佢做唔到，因為佢走嚟第二間，佢走嚟你走嚟拍上嚟。佢話啊，點解我嚟親你哋呢度我都覺得好開心。其實佢唔知我成日喺度撳住個頭，次次撳住個頭，咁佢唔撳住個頭，咁乜鬼都做唔到。所以佢唔知我成日，但係你嗰啲精神病嘅人咧係我哋冇人可以成日得時間幫你做。呢個到今時今日我都覺得好遺憾，真係幫唔到佢哋。我希望有一日好多人可以真係幫到嘅。好，咁我哋唔講啦，呢個咧就係等你大家翻去睇啦。知力提升都會有用，仲有咧如果中風咧都係用中風好翻都係用由推動作用嚟幫手嘅嚇。咁第二咧和氣作用啊，頭先呢個咧我哋可以話係土啦嚇，和氣作用咧就係火。點解咧？因為氣可以令到我哋人體嘅熱量，氣係人體熱量嘅來源。人體嘅體温係依靠氣嘅溫氣作用嚟維持各個臟腑、經絡呢啲組織器官，亦都係氣嘅溫氣作用咧進行正常嘅生理活動。血液同埋津液呢啲液體咧都係依靠氣令到佢哋有溫度，進行正常嘅運作。嗱，如果我哋身體裏邊唔夠溫度啊，唔夠熱啊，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大家都知道啦，發燒可以幫到我哋㗎嘛。發燒同埋發炎係幫我哋去除身體嘅毒素、寒氣，所以呢啲嘢全部都係好重要嘅嚇。佢係氣咧，人體熱量來源嚟嘅嚇，體温係靠氣嘅溫氣作用嚟到維持，臟腑經絡亦都係靠溫氣作用嚟到令到佢活動，血液津液亦都係靠溫氣作用令到佢有溫度，仲有啊，唔會特別嘅凝固，可以好好咁運行。好啦。咁如果呢個溫氣作用咧，有啲咩特別嘅即係佢哋嘅例子咧，你哋可以睇。咁但係咧，老師就話咧，長生學嘅能量除咗使個體溫回升之外咧，對身體整體亦都發生咗好多嘅復原功能嘅。但不只係調整嘅地方嘅好轉，而相關嘅部位都一樣受益。好似頭先佢講嗰個人，你幫佢調呢個側流幫佢隻腳趾都會好翻咁樣。佢話似乎長生學嘅思想呢個穴道係掌管全身嘅肌肉、骨骼同埋神經咁所以咧就如果我哋調整一個地方嘅時候咧，呢個地方熱咗咧，呢啲咁樣嘅溫度就會幫我哋成個身體咧都會走㗎。大家我想問一問大家，你哋有冇幫人調整嘅時候覺得自己又好熱，人哋又好熱嘅？有係嘛？係咪熱完之後半個鐘頭一陣間就唔熱㗎？係咪啊？係咪啊？你知唔知點解？因為你已經習慣咗個溫度。習
習慣咗突然間熱嘅温度，咁你就會冇咁熱。即係話佢唔熱咁解，不是它不熱，即係唔係話佢唔再熱，唔係，亦個温度你已經習慣咗。因為我哋嘅末梢神經已經習慣咗嗰個温度，所以咧呢啲就係所謂氣嘅温馨作用嘅點解？咁我哋咧，你大家翻去睇一睇所有呢一啲嚇，咁佢亦都係講嘅，譬如細菌感染啦，譬如身體出現流血，亦都可以幫助呢個温度去幫到嚇。好，咁咧就我哋再睇一睇。现在继续係一個叫做防禦作用，防禦作用啊！佢話防禦作用咧，我哋叫 protection 血氣、津液同埋臟腑嘅經絡組織嘅綜合作用。綜合嚟到咧係要防，即係令到我哋所有嘅臟腑得到保護。體現喺維護全身嘅肌表，即係我哋全身嘅表面咧，都係由呢個防禦作用嚟到幫手嚇。咁防禦外邪入侵，同埋咧，我哋呢個氣嘅防禦都仲有一個好大嘅功能，就係同呢個免疫系統同埋自愈系統結合。你啲咧吞噬細胞啊，全部都係由呢個防禦。呢個防禦作用嘅幫手，所以呢本書裏面咧就講得好清楚。例如咩細菌感染啊、內出血啊，咁咧呢啲咧都全部咧都係可以列入去呢個 protection 呢個防禦作用。我下幾堂咧就會講到防禦作用啊，點樣吞噬細胞啊呢啲。咁我想同呢兩個都問一問大家，仲有少少。好多人話癌細胞係怕糖嘅，係咪啊？所以話個個都係話打啲糖水落去睇下邊度食到好多糖咧，就會有癌細胞啊。所以做嘅 MRI， 你估係咪真嘅咧？係咪佢講得全部啱？你覺得他是全部講得正確嗎？未必，未必。因為點解咧？講防禦系統我哋講清楚嘅。所以整個防禦系統而且跟它是講清楚。如果有啲癌細胞，會有些癌細胞，俾一啲吞噬細胞俾一些食咗，吞噬細胞吃了，但係咧，個吞噬細胞食佢嘅時候食唔晒，因為食緊都冇力，佢就會變咗個變異嘅癌細胞。變異的癌細胞。咁呢個變異嘅癌細胞應該要糖定蛋白質咧？需要糖還是要蛋白質？問答到我，有沒有人可以回答我？糖啊嘛，講多次，我講癌細胞癌細胞係中意糖嘅。糖。咁如果呢個癌細胞，有啲人話癌細胞係中意糖㗎啦嚇。但係話俾你聽，有啲癌細胞係唔要糖，係要蛋白質嘅。例如肺癌，肺癌咧有一隻肺癌嘅小細胞，肺癌細胞係要蛋白質唔要糖嘅，因為點解啊？因為佢好細，所以俾啲吞噬細胞食嘅時候咧係食唔晒，所以佢就會變咗個變質嘅癌細胞。咁喺呢種癌細胞裏面，佢需要嘅係蛋白質。所以任何嘢未必一定係一個定律，話係咁就係咁，唔係嘅。因為日新月異好多嘢已經改變咗㗎，而家。所以大家唔好諗住一定係係啊，我又糖就唔食啦，呢樣唔食，嗰樣唔食，係要均衡飲食啊，千祈唔好偏食啊嚇，尤其是如果有癌症嘅病人，唔係一定啲癌細胞係淨係需要糖 ，OK？ 嗱，大家如果呢個都唔明嘅，大家上網睇下。如果你係英文好嘅，睇英文好睇中文，因為佢翻譯係唔得嘅。中文翻譯是可以，唔好意思，因為有啲嘅翻譯係翻譯得唔夠好啊，所以英文如果係好嘅咧，可以睇英文；如果唔係咧，睇下唔同嘅翻譯版本。
就唔好信晒一方面嚇。仲有 AI 講嘅未必係真㗎嚇，还有 AI 讲的东西未必是真的，大家小心啲。大家要小心啊。好，咁我哋講下第二個就叫做互視作用啦。嗱，自己翻去有啲嘢睇，同埋有啲嘢老師講嘅咧，我哋大家要即係留意下。同埋咧，頭先我講嗰個防禦作用咧，同埋溫馨作用咧，呢個我唔講咁多咧，因為到第8章嘅時候我哋會再講㗎啦嚇。因為佢嗰個防禦作用咧，你見到發燒啊、發炎啊、合辦都係個防禦作用嚟到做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啦，身體如果升咗1度，會點啊？嗰啲親細細胞會白血球嗰啲打死嗰啲唔好嘢多，所以點解啲小朋友會發燒啊？發完先就高咗啊，係嘛嚇？因為佢哋係可以打咗唔好嘅嘢，而係好啲，所以發炎啊呢啲通常都係呢個溫馨作用同埋呢個防禦作用嚟幫手嘅。好，我哋講下互視作用。同埋咧，化療呢樣嘢咧，其實係我哋個氣，你點解做生學或者係氣功佢個化療嘅幫助咁大咧？就係因為就係呢個其實呢個頭先講呢個防禦作用，因為咧呢個防禦作用會幫到化療嘅人咧，係令到佢舒服啲嘅。好。互視作用咧，主要就係地水火風嘅水，血液、津液呢啲液體咧係需要一個叫互視作用，令到佢哋唔好過分嘅流失。水分流失係好麻煩，同埋你知唔知？如果你個血液啊個濃度啊太過低嘅時候會點啊？太過低會滲出嚟。滲出嚟，所以佢一定要將個血液呢啲嘅濃度咧係嗰個啱嘅位置同埋個份量啊。如果身體裏邊嘅所有嘅液體啊得唔到呢個互視作用，令到佢喺度嗰個地方係啱嘅咧，你會好麻煩嘅。啲腸液啊、精液啊，控制佢個分泌排量，防止佢無故流失。如果呢啲嘢譬如你會知道呢個互視作用好重要，係咪？你哋知唔知有啲人係冇汗嘅，唔流汗嘅？呢個係互視作用嘅失調。有啲人係流汗流得係不止無端端咁流啊，尤其小朋友咧，媽咪話細個流淡汗啊，即係咩啊？水分出晒嚟啊！太多嘅水分出嚟，細個會點啊？唔夠水咯，係嘛？咁呢個亦都係一個互視作用嘅問題啊嚇。咁所以氣就係你會令到我哋呢個會幫手將呢啲全身嘅液體穩定啊，你唔可以令到佢排出咁多。所以有關氣嘅互視作用，除咗常見嘅外傷止血，亦都包含咗內傷止血。有時骨頭啊呢啲堅硬骨頭破損，都係可以喺短時間嚟到修復。你身體裏邊咧內傷啊有血咧，如果你個互視作用好咧，好快會喺內出血嚟止咗血嘅。如果你內出血止血得唔好咧，會點啊？好容易死亡啊！同埋咧，如果你內出血咧，死亡係可能好快，好短嘅時間。所以佢個互視作用係外傷止血之外，同埋個內傷止血，呢個好重要。所以血小板同互視作用嘅關係非常密切。好，最後亦都最重要就係氣化作用。咁咩叫氣化作用咧？氣化作用咧就係氣運動產生身體嘅各種變化。具體嚟講咧，就好簡單嘅啫。呢個咧就係你嘅新陳代謝。氣化作用就係講你嘅新陳代謝啊。
佢就係指精氣血津液各種嘅新陳代謝、轉化嘅運動。咁物質嘅轉化、能量嘅轉化。中醫話氣嘅作用具體表現就係新陳代謝。所有排泄，所有呢樣嘢都係新陳代謝，即係最後啊，呢個氣令到我哋身體好啲就係個新陳代謝，所以非常之重要。呢個氣呢章咧，希望各位今日翻去咩都做。第一件事，將呢張書呢個氣由頭到尾睇一次。呢個直情係教晒你所有嘅，幫到你所有，所以氣係好重要，氧氣係好重要嘅嚇。好啦，咁咧就係我講一講邊度最後尾嚇。咁咧老師到最後尾咧，佢就喺75頁嗰度咧，佢就講一講呢個寒氣嘅問題嚇。咁你哋大家睇睇，寒氣唔係痛。佢話咧呢個黃清梅啊，即係你哋睇睇即係第74個3，黃清梅佢就係話甲狀腺低下到目前為止都係接受治療，每日食1粒帶狀腺藥，還是好時壞。佢參加咗8月初中班嘅初中班開完之後咧，係冇特別反應。即係精神好咗少少啫，後來咧，人哋幫佢濾血嘅第二日，佢全身都唔舒服。第二間係痛下，痛幾日就消失。咁咧，慢慢咧就身體好啲啦，冇咁怕凍啦，又容易流汗啦，代謝又好啲啦，咁樣嚇。咁咧喺第75頁咧，老師就話啦，佢話佢咧。可能係因為佢身體咧有潛在嘅寒氣，中醫認為寒氣凝滯，凝滯即係凝結啦，阻礙而不通。人體嘅氣血津液之所以能夠運行不息、通暢無阻，係全賴一身嘅陽和之氣，呢個溫氣嘅作用同埋推動作用啦嚇。因此，當宇宙嘅能量入咗身體之後咧，就發揮溫氣作用同埋推動作用，使到原本陰寒嘅邪陰寒之邪咧，佢好盛啊嚇！俾啲陽氣佢嘅時候咧，咁入咗去咧，咁將佢係持一而不行嘅地方，幫佢慢慢打通嚇。客於脈外則血少，客於脈中則血不通，故率然而痛。寒氣多就會打通，幫佢打通嘅時候，佢就會覺得痛。寒氣多想打通嘅時候，就會覺得佢痛嚇。咁所以佢話咧，血氣阻滯不通，不通則痛，故寒邪傷人，你就會見到好多痛嚇。幫佢打通嘅時候會更痛。所以有冇人係星期3有個同學咧？有個同學咧喺我哋嗰度咧，同佢調整嘅時候，佢喊㗎。咁多人字，因為你喺度，痛到佢喊啊！咁但係咧，之後咧佢冇事喎，之後好翻喎嚇。咁所以咧就係不通則痛。咁我冇同你哋講過，我調整就痛3個鐘頭，不通則痛。好，咁老師都講啊，點解調整完之後先痛？唔係即刻痛咧？有啲人係調整之後痛。佢話咧，根據話咧，吳清中話人體血氣能量嘅分級，從最佳到弱死亡嘅分為健康、陽虛、陰虛火旺、陰陽兩虛、血氣枯竭，血氣枯竭係死啦，係嘛嚇？咁佢話咧，當血氣上升嘅過程之中，患者係從原來唔會生病嘅陰虛水平啦。仲有係陰虛火重咧，你係覺得佢唔病嘅喎，但係咧，佢一到好翻啲到陽虛嘅時候咧，咁咧啲病徵就會出嚟。
咁你話死啦！我本來冇病冇痛喎，點解依家有病咧？咁多唔妥嘅嘢咧，有流鼻水啊、假肢啊、乜乜，係因為啲寒氣出咗嚟，唔再陰虛啦，依家變咗陽虛啊！陽虛嘅時候咧，呢啲所有嘅症狀就出嚟。咁但係咧，你係咁啦，咳兩聲，撳咗佢，你咳藥水嚇，我發一發燒嚇，本來擺個嘢喺度一陣間冇事啦，你係食咗退燒藥，你撳晒佢咧，佢就出唔到嚟。咁你仍然留咗一個陽虛，佢唔得個健康。咁有時咧，你係冇乜事嘅，有啲人嚇。咁嗱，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見過咧，就係話你咳啦，醫生我見到你好多痰，佢俾啲藥水俾你咳，不如佢會叫你嘅食2日，又俾翻你藥水，你有冇試過？冇啊！俾你咳完之後咧，啲痰咗出嚟之後，俾翻隻止咳嘅藥水嚟，可以咳。咁呢個係一個方法嚟嘅，咁好嘅醫生先會，但係加拿大嘅醫生係唔會咁做嘅。因為佢哋驚啊嘛，如果香港醫生係咪即係佢哋會俾好多藥你，會咁咯啊？呢度嗰啲驚啊嘛，唔會啊嘛。咁佢哋就係，所以咧有啲佢話表面上睇嚟原來唔病，但係變成容易生病。多數人都認為身體變差，其實咧血氣係上升，身體變好。咁所以咧呢度就話嚇，呢度講明嚇又講啊，佢打乞嗤啊、流鼻水啊、咳啊、肚瀉啊啲啊，尤其是咧你感冒咧，到最嬲尾就嚟好係會肚瀉嘅。唔知大家試過未咧？會肚瀉，尤其是咧啲寒氣出晒嚟嗰陣時，啲寒氣一出嚟咧，會肚瀉，瀉咧就啲水出嚟。唔知你有冇試過啦？有啲人會虛嘅會㗎啦嚇。咁啊點解會痛咧？咁啊，啱先都認為咧，當膀胱經嘅嗱呢啲通常咧都係喺一啲咧受涼嘅情況下。佢話咧用大家知唔知膀胱經係咩？一路嚟到呢度，膀胱經啊！所以有一日咧，有一次我唔知點解同個中醫講，嗰日咧我唔知點解，我走去108拜喎，嗰日唔知做梁皇寶懺嘅啫，咁啊走去108拜，咁拜完之後我話因為我個人咁舒服嘅，點解好舒服喎？好似好暢通咁喎，咁我中醫同我講。你梗係拜108拜，你梗係好舒服啦！呢度你猛喺度拉住條膀胱經，一路拉直你條膀胱經，條膀胱經喺呢度嘛。咁你108拜，你係跪低咁樣拜啊嘛。即係咁樣拜。佢哋梗係啦，拉咗個膀胱經108次，咁你會唔會舒服啲啊？咁我話嚇，佢話所以即係佛教嚟講咧，係教你。譬如你宗教唔係揾張凳俾你坐咧，佢唔係嘅，佛教做禮拜咧係咁樣盤腿坐喺度，冇挨嘢，同埋叫你拜，佢係叫你拜嘅意思就係話叫你拉你條膀胱經。我話嚇咁都得啊！我話咁咧，佢話咁後來咧我就知道啦，原來膀胱經係好重要。咁佢就話啦，佢話條膀胱經喺寒氣排出嘅時候就會出現整個腰背呢啲係痛，即係話你個受涼啊，你就會覺得呢個位好痛酸痛，就係咁解啦嚇。佢係由於膀胱經貫穿整個頭部，因此會出現後腦呢個部分脹痛、偏頭痛呢感覺，肩頭附近會隱隱有作痛。按摩以後嘅風池穴咧，就會有強烈嘅痛感。嗱，風池穴咧真係嘅，如果你有時按落去咧，你會覺得個頭痛嚇。所以如果只係注意寒性凝滯於主痛，而忽略呢啲係身體排出寒氣同時嘅反應，可能就會以為自己係病啦。簡單嚟講，當身體有力阻礙呢一啲寒氣嘅時候咧，身體先會感到呢個石頭呢個重量嚇。如果身體脾虛乏力嘅時候咧，身體咧就會唔想喐㗎啦。
當然感受唔到石頭呢啲阻力啦。即係換句話嚟講，如果你身體好翻啲，你先會感到啲阻力喺度。身體唔好，你都感覺唔到。即係話，好似有啲人咧，癌症病人都就嚟佢離開呢個世界，佢咩感知都得啦。即係話你個身體好虛嘅時候，你好多感知你係冇嘅嚇。咁所以咧，痛未必係唔好。所以佢啲老師就係解釋咗呢樣嘢俾我哋聽下。咁講埋後面呢個結論。喺場上嘅宇宙能量應該具備氣嘅五大功能，所以與同類療法嘅作用原理，喚起生命力係一樣嘅。喚起生命力，即係話宇宙能量同你身體喚起你身體嘅生命力，你嘅生命力同宇宙能量就係一個共鳴嚇。因此運用長生學提升人體健康而產生嘅反應，可以參考同類療法嘅克寧法則作為判斷。咁我哋下一堂會講克寧法則嚇。咁此外，佢講完上邊嗰段咧就係講呢啲自然療法，下邊咧就話中醫認為人體裏面至少有4種氣。元氣、中氣、營氣同埋胃氣，每種氣各有自己嘅組成、分佈同埋功能。元氣係推動人體嘅生長發育，中氣係主呼吸、行氣血嘅功能，營氣係營養、化生血液嘅功能，胃氣咧就係護衛肌表，防禦外邪入侵，亦都係會有溫養臟腑、肌肉、毛髮功能同埋調節排汗、維持體温呢啲功用。而長生學宇宙能量充分展現人體中嘅不同嘅氣所發揮嘅所有功能。所以話中醫嘅氣展現更有深一層嘅視野，即係話其實長生學同中醫嗰個即係理念係比較好嘅，比較貼切嘅。本來我今日係諗住講埋第5章嘅，就係講晒。但係第5章咧，你翻去睇，因為其實咧，我係俾第5章裏邊有啲係過時。例如佢話藥劑局，依家已經唔係咁啦，即係依家已經唔係再係呢種講法。咁所以咧，下一堂我會將第5章講少啲。好嘛？咁下面咧就下一次講多啲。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就係你哋喺個群組嘅係咪？有咩問題擺落個群組嗰度嘛？你哋上次問嗰個問題，我要等緊阿方先答我。所以你可以答我。我揾到答案嘅。到係嘛？得啦，咁佢答案係咩講咧？有好多年前我見過啲印度人有嗰種冇上網嘅，佢哋將啲紅橙黃青藍紫水晶咧係放喺即係私語嘅私室嗰啲位，所以其實係冇衝突嘅。但係咧水晶咧係有啲咧係應該放埋一齊。嗱，我講咩水晶係咧要小心，即係我嗱都提我話講，其實水晶嗰啲水晶係有負能量嘅，所以買水晶嘅時候要小心。所以我唔帶到人都帶水晶嘅，我係會帶好嘅嘢，我唔帶多嘅，因為咧有啲水晶係有負能量嘅，所以唔好亂買，唔好亂咁帶。OK，玉咧尤其是你玉咧抌碎晒嘅玉嚟整咗一嚿嘢，同真係嗰嚿玉係兩回事，你知喎。依家咧，咁啊刪咗佢先好啦，因為呢啲係題外話就。得㗎啦，刪咗啦。依家有啲嘢都嚟到好靚又好平嘅，幾廿蚊啊，幾廿蚊一塊好靚嘅玉嘅。你係唔係假嘅真嘅？真玉嚟㗎。佢係將嗰啲玉碎咗嘅玉打爛晒佢，再將佢。即係用機器打翻一嚿肉，佢做啲食物，佢哋嗰啲係食物嚟㗎嘛。但係你唔可以當佢哋係即係咁樣賣咯。
你係真正一嚿肉，同係嗰啲然後煲叫你又酸啦，打碎咗個肉，再點啊？你當食物咁用，但係你係帶住即係我哋講嘢啊，帶住你做。真係唔嚟我煲住個大嘅。你唔知道呢個咩嘢？你媽，你咪師傅佢屋見到好多好靚啊，好鬼靚嘅，個色咪好啦，好，我哋今日到此為止，各位，thank you。